嗯。咁有冇其他意見啊？係。老太咧，識同人哋即係著緊我都睇上嚟好似有啲唔係，佢因為個膽管塞咗啊。咁其實咧嗱，佢成個病我講出嚟咧，有個信息嘅，佢係好後期嘅，因為咧即係佢已經係佢一來即係胃口又唔好啊，已經即係膽管塞咗，令到佢去黃啦，個人又好攰啦，咁即係都長期啊，成日瞓喺床啊，即係已經係幾差下嘅階段，成個信息就咁樣，需要人照顧咁樣，即係去到一個咁嘅地方。係好，呢個就係個女想話補充營養啦，即係佢唔夠嘛，補充。你估背後佢要補充營養，而佢擔心咩？嚇？因為咩事？餓死係咪？係咪擔心？好，食住先。有冇話咁頭先嗱？你同我一樣啦，就好似冇講到話個立場啦，但係其實你係顯示咗噶嘛，你都係唔想㗎嘛，係嘛？我都冇講明你唔理喎，好似。一樣，係啊。咁有冇其他唔同嘅意見啊？呢啲係咪應該要經醫生嗰個處方或者自己上去就幾多？咁同埋個老人家嘅意見係咪想咧，我都要考慮翻。係幾好啊！嗱，即係個病嘅意願啦，係嘛？病嘅意願。同埋你話醫生處方係嘛？所以佢而家唔係佢自己俾咯，佢係嚟想我哋俾佢咯。咁我哋點決定咧？你覺得？唔係我而家假設你係嗰個醫護人員嚟嘅，你係醫生嚟嘅，即係咁你會點決定咧？有啲難度㗎啦。嗱，頭先我哋開頭講好多嘅症狀啦，痛啊，呢個氣促啊，其他大便唔通啊，便秘啊，作嘔咁。咁其實先前都講過係食得唔好啊嘛，胃口差㗎嘛，又有啲厭食啊，咁有啲。咁呢個個案有啲近似，不過我即係推到極端有啲啲。咁有幾多人覺得應該俾嘅？冇啊，有呢個。有邊個覺得唔俾嘅？好似唔俾嘅多啲。OK。咁係到底俾定唔俾咧？咁考慮咩咧？咁我呢度就睇到一啲啦，即係驚細菌感染呢個就補充營養。嗱咁將個故事再講多少少。佢咧原來仲有一個屋企人嘅，唔係得個女嘅。咁佢咧亦都有屋企人嚟咧，就係話唔好啦，醫生唔好俾啦。即係佢都知道嗰個家姐嘅食嘅，但係咧就唔想俾。點解咧？佢哋個原因係咩？唔係錢嘅問題，唔係錢。你而家當喺醫管局醫嘢冇另外收錢嘅，私家醫就要。係啦，佢即係覺得咧，驚佢咧係會咧更加延長咗個痛苦啊！即係養肥一個人，亦都養肥埋個腫瘤啊！咁咧就唔知佢仲會走去邊咁樣。即係你記得我最先嚟一張嘅 slide，普通嘅人佢想好死咧，其中又唔想長期捱苦啊嘛，係嘛？咁你即係解決咗佢係咁吊住啲營養，咁但係佢繼續其他嘅唔舒服啊、痛啊咁，你都可能未必解決到。咁好啦，好多嘅乜算啦，咁就係啦，即係呢度就講咗背後嗰個動機啦。即係呢個女咧，其實擔心媽媽會餓死，即係覺得佢會餓死。但係有一啲嘅其他家庭成員就唔贊成嘅，擔心咧延長病人痛苦，好似大家都有啲道理㗎嘛，我都唔知點算。
我唔俾答案你嘅。咁咧不過咧就有啲嘅資料我就俾你參考下嘅。就係咧，我哋要知道俾呢啲咁嘅其實講到呢啲咁嘅 TBN 咧，即係話咁嘅營養係一啲極端啊，甚至話例如話佢食得唔好啊，冇話插胃喉啦、餵奶好唔好咧咁樣。咁呢啲咧都係一啲我哋可以話維持生命治療嘅嘢，英文叫 life sustaining treatment。咁點樣去定義呢啲咧？咁我嘗試咧就俾大家睇翻啦。即係可以大家講多啲嘢。多啲可能我講得多啲。嗱，呢一個咧，而家我俾你睇過咧，我唔打出嚟寫住邊度出處咧，其實咧就係醫管局嘅指引嚟嘅，係一啲咧即係話對末期癌症病人一啲 terminal illness 嘅病人咧，到底係點樣睇，俾唔俾 life sustaining treatment？我點解唔打出嚟咧？因為咧嗰個原文係英文，我揾到中文嘅，我譯做中文啊，變咗唔知準唔準啦。咁總之個意思喺度啦，咁大家即管睇啦。咁咧就係話咧，人工嘅營養同水分啊，即係 artificial 嘅 nutrition 同 hydration， 即係例如而家俾嗰個TBN 啊先講啦，或者去胃喉啊咁，佢點樣定義咧？係一啲用技術繞過吞咽嘅過程，去提供營養水分啊。咁所以即係佢唔使吞噶嘛，你就咁插胃喉都直落去個胃噶嘛。咁咧就係、呢啲咧就會包括喺人工營養，因為你見到啲病人可能有啲做唔係叫都係啦，即係一啲嘅喉管喺個胃度咁樣做開咁胃啲嘢都有嘅，佢就唔係經過鼻咁樣插胃喉都有嘅，種種嘅形式嚇，又或者係有啲吊住啲鹽水啊咁樣，即係驚佢唔夠水分咁俾呢啲嘢，咁俾啲嘢係喺呢啲情況適唔適合咧咁？咁就而家記得我哋講緊有啲嘅末期嘅病人嚇，咁咧就嗰個定義咧就係話呢啲咁嘅人工營養水分咧就係經過一啲技術繞過咽喉啦、吞咽啦，咁然後跟住佢咧呢啲咧嘅例子就好似係鼻管喉啊，即係我哋講緊鼻喉嗰啲譬如呢啲係就係一個肚度開個窿啊，或者靜脈嘅或者皮下串射嘅流體啊，呢啲都係包括喺個人工營養水分。佢同呢個我哋平時講口服嘅咧係唔同喎，即係而家我一般話，就算有幾藥都好啦，例如我都做食到幾斤粥啊，飲咗少少嘅奶啊，呢啲係邊個口咁樣食咧？呢個咧就係唔同嘅，即係人工營養水分咧係同口服嘅 oral 嘅 nutrition 係已經唔同嘅。咁而後邊呢個口服營養水分咧就係一個基本保健嘅一部分，咁就唔應該咧係。亦都唔知，我諗唔啱，都唔緊要啦。withheld 即係話唔俾佢啦，或者係withdraw 即係話俾緊唔要掹走，即係有胃啊。咁咧就所以如果你睇呢個精神嘅話咧，口服嘅嘢咧就係基本嘅。咁呢個係即係個人去盡量俾佢，如果佢食到。但係如果佢呢個越嚟越差就係咪需要俾啲人工嘅嘢咧？咁咧呢個人工嘅嘢咧就唔係等同口服嘅嘢嘅。咁然後咧，咁所以咧，喺我哋就變咗唔係話咧，係咪就有我哋既然佢口服食唔到啦，自己咁不如一定要去人工啦。如果唔係咪冇咯，我咪唔夠啊，或者餓死啦咁樣。咁但係喺嗰個晚期嘅時候咧，個情況係有啲唔同。咁呢個咧就會另外俾大家睇咧，就係香港註冊醫生出守則，係香港醫務委員會出嘅，俾啲醫生嚟指引。呢個有中文啊，所以我可以擺呢張出嚟。好長嘅，但係咧都同大家即係講講，基本上係點樣睇？佢有一段咧講對末期病人嘅護理，咁就係當病人危殆嘅時候咧，醫生嘅責任就係去照顧佢啦，盡量令佢少受痛苦啦，係嘛？大家都好理解，有尊嚴咁去離世啦。佢會尊重病人對控制症狀措施嘅自主權啦。所以頭先都會提到咧，問翻個病人嘅意願都係啱嘅嚇。但好多時咧，呢啲即係上一年紀。上一代咧特別都係話，你問我仔咧，問我女咧咁係嘛？即係咁，所以咧就有時佢未必話俾你聽。咁但係原則上係應該尊重病人嘅。咁係而咧喺呢度帶出呢樣嘢嚇，就有啲人就會話咧，就會唔會好似安樂死嘅，即係你令到佢整佢死。咁呢度咧都好快講講咧嗰個安樂死嘅定義咧，就如果喺香港嘅醫務委員會講咧，係只係一啲嘅直接啦。有意咁樣去令到人死亡，即係呢變咗包括就即係可能打毒針咁令到佢真係死嘅。咁呢啲咧係作為一個提供嘅醫療嘅一部分。咁但係呢一樣嘢香港得唔得啊？
唔得啊，係違法同埋唔道德嘅，即係我哋唔係做呢樣嘢。咁大家一定要搞清楚，即係如果咪應該當你孫龍照就做安樂死嘛咁樣。咁而家講緊嘅情況係咩咧？就係34.3度。我哋呢個病人咧，即係可以都係話歸入去純粹啲病人，即係佢已經係好差好晚期嘅。咁我哋而家停止俾佢提供一啲依靠機械嘅維持生命程序，即係先講一啲 life extension treatment 啦，即係頭先睇，同埋或者去撤去一啲有關程序就唔係安樂死嘅。咁因為咧喺呢個階段，我哋覺得咧係，如果呢樣嘢已經係對個病係無效啊，即係已經佢咁差咧，如果你俾佢養肥佢咧，其實唔係冇乜意思。咁點解咁嘅無效嘅情況底下咧，就會考慮個病嘅根本利益啊、病人同家屬意願咧，而唔去提供或者去俾呢一啲咁嘅人工嘅治療咧，喺法律上係可以接受同埋適當。咁所以即係你大睇到佢想講乜啦？咁下邊嗰啲咧就其實都係講翻咧，要尊重佢哋嘅權利好緊要啦。所以喺頭先嘅個案，其實咧喺呢一段係會應用嘅，就係話咧你都係希望盡量咧嗱，你知道病人意血氧最好啦。如果唔確定嘅，例如病人已經係神志不清啊、昏迷啊咁咧就可能徵詢埋親屬嘅意見啦。喺可行情況下咧，就係希望佢哋喺個決定可以充分參與嘅，同埋咧將呢啲提關詳盡嘅資料關於呢樣嘢咧，同埋醫生建議。咁有分歧嘅時候咧，就病人咧係嘅自決嘅係高過親屬啦，呢個都係啦。而醫生決定咧，應該咧係以病人最佳利益，即係覺得乜嘢係病人最佳利益。咁呢點當然咧係有好多討論嘅空間嘅，咁但係我諗頭先你睇嗰啲唔係我講嘅嘢嚟㗎，即係醫管局嘅一啲嘅指引啦，同埋呢個委員會啲嘢咧，但係你睇到對呢啲嘅睇法，即係呢啲末期病人，即係可能好多時你會遇到，如果你真係睇啲病人，你食得好差咁，你而家係唔係咧？咁會唔會餓死佢咧？其實嗰個理念啊，即係我哋其實俾佢一個自然嘅生命嘅第三點佢包唔包括一啲第三點佢其實講緊垂死病人末期，包唔包括嗰啲？即係淨係靠呼吸機養生嗰啲人咧？係你呢個問題其實複雜啲嘅。喺呼吸機嘅病人唔係所有都係末期嘅，有啲係好急症嘅深切治療部裏面嘅呼吸機嘅，佢哋仲係有機會，可能係有啲嚴重佢係會好得翻。咁呢類病人你梗係要盡量搶救啦。咁有啲因為個定義咗佢譬如腦死亡或者即係某啲情況之下。咁你而家講緊係依靠即係嗰樣係啦。你而家講緊嗰樣咧就係第三樣嘢，腦死亡嗰啲，有啲咧叫做我哋叫做咩植物人啊 vegetative state 嗰啲係最難講，因為你唔知嘅，因為有啲又突然間幾日又醒翻嘅，即係佢唔係有一種病啊，呢啲有啲癌病啊，啲器官衰竭一路會係真係差緊而死嘅。咁嗰堆亦都係唔清晰。而家呢啲嘅指引講緊咧係末期病人。即係真係末期嘅，係末期嘅病，即係話我哋都係知道嘅有本嘅病係即係離死亡係嗰啲嘅，咁所以即係要針對嗰啲末期癌症啊嗰啲。咁你話如果有啲可能係末期癌症咪喺第二啲醫院或者某啲嘅處理之前唔知有啲插晒喉都有嘅呢個插晒喉駁住機都有嘅，咁嗰啲嚟講呢個就先得唔得？好咁喺差唔多完之前咧，即係最後一兩張 slide 啦，咁咧就係嗱，呢個其實我哋好多嘅選擇都係嗰個考慮咧，好多時咧都係睇翻就算我哋做選擇都係咁啦，係嘛？即係尤其是呢啲病人咧，就會睇嗰個效益啊，即係嗰個治療效益好唔好，同埋佢不良反應。舉個例啦，即係或者如果你諗早少嚟啦，有啲最容易大家理解啲癌症病人，佢做唔做化療咁樣係嘛？做唔做啊？因為佢係有啲不良反應嘅喎，但係又可能有效益嘅。咁有啲情況就係佢評估到底係屬於邊個框框。當然啦，如果佢嗰個效益好大嘅，即係話打完啲化療針一定多數好翻，係好少副作用嘅啫，勁咩事都冇，咁多數做啦係咪？如果個效益係極少嘅，如果不良反應極大嘅，咁就多數都唔做。嗰個困難地方就係話。佢有少少效益，但係有少少不良反應，咁你睇做唔做咧？或者佢係可能係極大嘅，
極大嘅效益嘅，但係又有好犀利嘅副作用嘅喎，即係可能你做手術咁嘅乳癌咁，你做手術好大嘅即係傷害咁對身體，咁但係會唔會做咧？咁呢啲可能咧就係一啲空間去諗嘅，即係當佢俾啲咩治療嘅時候，都可能要諗呢啲。而喺當中咧，可能我哋會面對一啲有啲個人取向，因為當呢啲又有害啊，有害處有好處，咁你睇下病人嘅取向。點解咁講咧？因為有啲病人我諗你都聽過，可能嘅治療成效好低嘅，可能幾個 percent、3%，副作用好大，但係有啲病人就為咗3%去接受。咁所以咧，個人取向喺呢度會出現啦，即係你要去清楚晒嘅，即係可能有少少希望都搏一搏咁啊嘛。咁所以又唔係絕對嘅，所以呢兩個就好肯定下嘅。呢啲好多係唔知。而另一樣係我哋難處理嘅咧就係、有陣時個結果未必係絕對肯定嘅，即係話係咪一定係咁咧？因為你講到佢實似咁啊，點知又唔係，又有眼鏡咁，咁咧就呢係冇人知。